今次我哋睇一條肥美嘅眼鏡蛇啦，記得同我哋點返個讚啦！拍攝野生動物真係唔係咁容易噶，喺好多聽懂粵語嘅地方呢，可能都叫佢做飯鏟頭嘅，就因為佢扁起個頭嘅時候呢，好似一個飯殼咁啦。其實個學名呢，就叫做舟山眼鏡蛇，係一種劇毒蛇嚟嘅。佢哋經常出現喺田野啦、郊野啦、一啲綠化比較好嘅地方啦，因為呢地方呢會有好多佢哋嘅食物，例如各種嘅蛙類啦，或者有好多嘅垃圾引嚟嘅老鼠啦。而飯鏟頭呢，無論喺日頭同夜晚都中意喺呢地方活動嘅喎，所以喺呢啲環境活動嘅人呢，如果唔係咁注意，就容易俾佢咬傷啦。算係一種咬傷人比較多嘅毒蛇啦。如果你比較中意去呢啲地方玩嘅話，又睇唔清前邊嘅路，就記得打草驚蛇啦。只要你多加注意啦，同埋冇去作死啦，基本上冇咩問題嘅。其實蛇類嚟到呢啲地方活動呢，佢都係為咗揾食嘅啫，並唔係為咗去咬人嘅，因為佢哋亦都唔會去食人咯，亦都好少會去主動攻擊人嘅。記得大家唔好去作死，千祈唔好去多手撩呢蛇啦。想睇更多有趣嘅動物呢，就記得關注我哋啦，帶你去探索中國神奇嘅大自然。